Hello， 大家好，我係 Kingsley。今個 weekend 我就去咗喺溫哥華附近嘅一個歷史小鎮 Fort Langley。咁距離溫哥華嘅市區就唔係好遠，大概個半鐘嘅車程。呢個小鎮唔單止有歷史遺址，仲有博物館、古董店，同埋好多咖啡店。之後我哋仲會去埋附近嘅白石鎮。呢個小鎮有海灘，氣候溫和，係一個度假勝地，又有溫哥華小鎌倉之稱。佢距離美國嘅邊境就只有幾分鐘嘅車程。開始之前都希望大家俾啲鼓勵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同埋俾個 like。我哋喺屋企揸車過嚟，好快45分鐘就到咗 Langley。知道呢度有間出名嘅韓式咖啡店，我哋就喺呢度食咗午餐先。今日都好多人啊！咁我哋就叫咗呢個 kimchi 意粉麵包、荷蘭鬆餅配蛋、腸仔同埋煙肉、煙三文魚 Benedict 配牛油果同薯仔。食完午餐，我哋又再出發，揸車10分鐘，我哋就到咗 Fort Langley 啦。今日嘅天氣好好，好舒服啊！我哋停低車就經過 Community Hall， 佢係社區活動中心，係一座歷史建築物。佢都多次成為電視劇嘅拍攝場景，大家都可以喺呢度影下相啊！我哋沿住大街一路行，就見到一間古董店。佢沿路都有指示牌介紹每一座嘅建築物，每一座建築物都好似充滿住歷史故事。呢度就有好多古董同埋精品店。之後經過一間廚房用品店，我哋就入去睇下。之後我哋就經過呢個 Gasoline Alley， 呢個隱蔽嘅小巷裏邊呢，就有咖啡店同埋壁畫，大家都可以喺呢度隨意打卡。之後我哋繼續向前行3分鐘呢，就到咗呢個 Heritage CNR Station。呢
個加拿大國家鐵路火車站建於1915年，係一個歷史嘅火車站。佢雖然已經停用，但保存到依家係一座市立遺產古蹟。佢就見證咗呢個小鎮由運河貿易轉化為近代鐵路交通樞紐嘅過程。呢個火車站係免費參觀嘅。佢仲保留咗當時嘅一架火車可以俾大家影相嘅。呢個就係真嘅鐵造火車軌同舊嘅木製火車軌有好大嘅對比啊！跟住我哋就繼續行去河嗰邊啦。河嘅對面就係生態園區。之後我哋就行返去博物館嗰邊。沿路嘅屋都係好有特色㗎。呢間蔓越莓店就賣天然嘅蔓越莓乾同埋果醬。之後我哋就經過呢間超大型嘅古董店。呢度有好多嘅家具、復古嘅裝飾同埋雜誌等等，大家都可以入去試下尋下寶啊！之後我哋就見到對面呢間好出名嘅咖啡店。咁我哋就行過去坐低飲杯咖啡休息下。聽講佢呢度嘅牛角包係好好食㗎。咁我就嗌咗呢個特別啲嘅 Tiramisu Latte。休息完嘆完咖啡，我哋就行過去Museum嗰邊啦。我哋行到去先發現呢個 Centennial Museum 已經關閉咗啦。咁我哋就行埋去前面嘅 BC Farm Museum。呢個 Museum 就係自願捐款，唔需要收入場費嘅。咁我哋喺門口捐咗錢就入去啦。呢個博物館就收藏咗幾千件歷史嘅農業機械同埋以前農夫嘅生活用品。
觀完農業博物館，我哋就行過去最後一個景點國家歷史遺址。呢度原本係 Hudson's Bay Company 喺19世紀建立嘅毛皮交易所，而家已經成為國家嘅歷史遺址。裏面就保留咗當時嘅木造建築，包括交易所、倉庫同埋工場，呈現咗早期原住民運河貿易同埋淘金嘅歷史。跟住我哋就離開 Fort Langley， 揸車1個鐘就去到白石鎮。呢條沿海嘅鐵路平交道就有啲似日本鐮倉嘅平交道喎，所以呢度有溫哥華小鐮倉之稱。之後我哋就沿住海邊一路行去白石海灘嗰邊，沿路一路行都係好舒服嘅。咁啱有火車喺呢度經過，呢架火車係超級長㗎。行咗一陣，我哋就到咗白色巨石啦。白石鎮就係因為海灘上呢塊白色嘅石頭而被命名嘅。佢本身唔係白色嘅，係因為海料喺上面排泄變得越嚟越白。依家政府就會不時喺石上面補上白色嘅油漆。再行前少少，我哋就到咗白石棧橋。呢條棧橋就係加拿大最長嘅木棧道，佢全長就有1600多英尺。最後我哋就行到嚟白石主街，呢度就有白石博物館、咖啡店、酒吧、雪糕店同埋紀念品店。今日就去咗喺溫哥華附近嘅一個歷史小鎮，同埋另一個好舒服嘅海邊度假勝地。大家有時間嘅都可以順道遊覽。今集就分享到呢度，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影片嘅，都希望大家俾啲鼓勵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同埋俾個 like。